我心目中嘅爸爸呢，其實佢係十項全能。我印象中爸爸係冇咩嘢唔擅長嘅，因為每樣嘢對於爸爸嚟講係新嘅嘢，佢會走去學，可能係 AI， 可能係砌高達。我基本上好多嘢唔識嘅，爸爸都識，所以我印象中爸爸係冇咩嘢唔擅長。爸爸會將最好嘅俾我啦。喺我6歲嘅時候，雖然媽媽返咗天家啦，佢會盡佢所能去提供最好嘅資源俾我啦。爸爸會堅持每朝早咧整早餐俾我食，呢個係我到大個之後諗返咧，我覺得係一樣好感動嘅事。我印象中咧，應該真係冇缺席過嘅。另一樣嘢就係，我好記得爸爸當時整咗一本好靚嘅 folder 啦，入面一本係詩篇，一本係箴言嘅。每晚瞓覺前咧，爸爸就會同我讀一章，咁然之後咧就會祈禱去瞓覺啦。記得有一次爸爸翻到嚟，咁我就扮瞓着咗啦。原來爸爸見我瞓着咗咧，佢都會堅持為我祈禱，同埋去讀經文俾我去聽，讓我可以平安去入睡啦。為到每日去做一個祈禱。多謝爸爸俾我最大最珍貴嘅禮物喺石安度生咗出嚟，讓我能夠成為石安嘅義人之後。其實亦都係因為有華牧師分享咗水水，先能夠讓我可以健康去誕生喺呢個世界上。呢個係人生中最大嘅禮物，亦都係好幸福能夠同爸爸一齊去侍奉啦。其實呢一切都唔係必然，我哋今日所擁有嘅一切其實都係由華牧師去俾我哋。我同埋爸爸嚟講已經係好幸福。咁其實呢度咧就係瀝源村啦，其實就係當時咧摩西住嘅地區嚟嘅。嗰陣時我哋都係出去旺角家聚嘅。咁但係有段時間咧，佢就用咗佢屋企咧，我嚟做家聚嘅。我哋當年咧就喺呢間榮瑞樓度聚會噶啦。嗰陣時又自己啲音響啊，又要啲凳啊咁樣，即係所有嘢預備晒嘅。咁總之我哋嚟到咧好親切啦，即係覺得翻到嚟咧就真係好似一個家庭嘅家聚嘅形式嘅。摩西係我第一個認識嘅家主，佢哋對家族嘅小羊個個都愛錫。其中有一個例子令我好深刻嘅，當年有一個小姊妹只係10幾歲，而佢係出生喺一個家庭支離破碎、父母婚姻離異嘅成長背景裏邊。而我見到摩西夫婦佢哋盡心盡力關顧呢個小羊，看呢個小羊如同佢自己親生女一樣，每一個嚟到佢哋嘅身邊嘅小羊，去盡心嘅看顧看守，成為一個好嘅牧羊人。到今時今日，呢個小姊妹已經成為教會其中一個侍奉者。我相信除咗係因為神嘅話語成為佢最大嘅支援，而當年摩西夫婦喺佢生命當中所撒落嘅種子係功不可沒。呢度就係舊聖殿啦，我同摩西喺侍奉嘅接觸嘅最多嘅地方就係呢度啦。認識佢嘅為人咧，係一個好大方嘅人，佢係比較善良啦，比較忠心啦一個人。你交俾佢嘅侍奉裏邊嘅一啲嘅事情咧，佢會盡力去做好佢。但係就話有啲佢唔識嘅嘢咧，佢都會去盡力嘅。神真係會揀我哋謙卑啦、單純嘅人去跟從佢。由開始88年我就返教會，佢係89年返到嚟嘅，轉咗隊一到現在啦20幾年啦。咁我都確認佢係一個好忠心、好單純、願意跟從牧師、跟從神嘅時代步伐。我係見到佢咧好謙卑、好受教、好善良嘅一個神一家嘅好僕人。咁認識摩西弟兄咧，即係佢身上嘅特質咧，就係即係一份嘅堅持咯。我覺得係，因為40年嘅信仰，即係走呢條天路咧，其實都唔係易嘅。尤其是喺石安當中，呢40年嘅裏邊咧，即係佢遇到好多自己個人嘅問題啦、健康嘅問題啦、失去佢嘅另外一半啦，同埋佢自己身體上邊，即係曾經遭遇過2次好嚴重嘅疾病啦，同即係呢個嘅中風啦。咁能夠走到今時今日咧，其實就好難能可貴。呢度就係廣城冰室啦。咁2000年之前咧，咁佢每個禮拜都要入嚟做嘢㗎，都係其中一個地方咧，
會喺度食嘢嘅。摩西叔叔咧，佢就揸小巴嘅。咁好特別嘅一樣嘢就係咧，佢揸小巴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己帶一個手提劇集機，佢就擺喺個小巴嗰個司機位隔離嗰度咧，就好大聲咧喺度播日華牧師嘅主日講道分享嘅。咁樣就所以好深刻啊！呢個人物真係。老細肯就到啦。唉，喂，咁遲㗎？嗱，寫入邊。OK。喂，食嘢啦喂。咁呢度就係九江街163號 B 啦，係當年風心所咧，摩西叔係一個鎖匙嘅鋪老闆。咁我哋當時就租呢個163號 B 呢個地方咧嚟拍攝嘅。咁呢度就係麗閣村平台啦。咁啊，當年風心所拍攝咧，摩西叔叔咧係有一場戲咧，同埋啲公公婆婆就喺呢度拍嘅。咁另外仲有張長凳啦，咁樣。咁啊，呢張凳咧亦都係同 Titus 裏邊咧當中有一場戲咧都喺呢度發生嘅。梗有啦，我哋日4點到5點都喺啲中心度做義工嘅。啊，你唔見我逢4點就走嘅咩？我又認識佢啦，比較中意食嘢啦，整咗啲嘢出嚟嘅時候啊，明知佢好想食嘅，但係我係就會同佢講啲笑話啊，唔係整俾你食噶，咁啊係整俾佢個女食噶，咁啊，哦整俾我個女食即係整俾我食啫，咁啊同你講翻笑。摩西佢帶領祈禱嘅時候，言語係好簡單，但係帶住神嘅恩膏。信息分享嘅裏邊啦，佢係好俾心機嘅去預備每一篇嘅信息。而咁多年，我仲記得，我當每次聽佢嘅分享嘅時候，我唔係淨係聽出字句，而係我聽到佢真係用心嘅去預備同埋去回應神嘅話語，做好佢自己嘅角色交託。佢好將信仰咧係好生活化啦，因為佢啦、威兒啦，佢哋日常生活之中咧顯示到信仰嗰種嘅即係生命嗰種嘅特質同埋內涵。佢會帶我哋去傳福音啊，好實際去將信仰點樣去應用喺我哋嘅生活層面上面。喺90年代嘅時候咧，講咧又話牧師希望有石安書室嘅。摩西點解會喺嗰個書室嗰度做嘢咧？咁原因咧，佢係幕後咧去注資一筆嘅金錢咧，去擺落去書室嗰度運作嘅。嗰段期間裏邊咧，賣咗半部的士啦，攞咗賺到嘅嗰一筆嘅錢啦，去注資入書室，咁使到書室嘅規模啦同埋運作啦非常之穩定啦。咁樣喺屬靈上邊，我哋嘅供應咧就喺屬靈書啊，對到我哋咧有屬靈上面嘅餵養啦。教會選擇做得財務嘅人咧，一定係經過篩選嘅。咁而家姜就係咧，好純全啦、忠心啦、善良啦，咁啊合乎呢個資格咧。如果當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係唔會有壓力，佢好善良咁，好想成為你嘅朋友咁，好想同你去傾偈溝通嘅。而喺咁多年當中咧，其實我哋唔會見到佢會唔開心啊、黑口黑面啊、做嘢辛苦啊咁樣嘅樣，只係會見到佢好良善啊、笑容滿面啊，咁同你一齊去侍奉啊，好輕鬆咁同你去相處。即係離世之前咧，喺教會嘅財務部幫手啦，佢擔當嘅角色嘅當中咧，其實就都好多一啲嘅責任咧，嗰啲嘅責任雖然係一件小事，咁但係問題咧都睇到佢咧係能夠喺小事上面去忠心嘅，即係能夠咧喺佢自己嘅責任嘅範圍當中咧都能夠完成得好好，能夠成為得到領袖嘅良帥嘅。好感恩啦！喺2008年啦，拍攝《風心所》有機會可以同摩西叔叔一齊合作啦。摩西叔叔嘅戲份咧唔算好多嘅，但係每一次唯獨咧佢都係最早到啦。每一句對白咧都有背足。我記得摩西叔叔第一次咧唯獨嗰陣時咧佢比較正經嘅。摩西叔叔個角色裏邊咧你比較調皮啲嘅。咁你嘅演出裏邊咧試下可以嘗試可以一個後生仔嘅演繹方法，同阿 Titus 嘅戲裏邊咧你係佢舅父啦，但係個感覺咧都唔似一個長輩，似一個平輩。我感受到佢盡力想做好呢一個角色嘅，淨係唯獨裏邊咧同討論每一句對白啦，可以同佢執一啲尾音啊，你試下尾音係某程度咁樣演繹嘅話咧，會感覺 funny 啲嘅，同埋咧再後生少少嘅咁樣。摩西全部去 fulfill 到啦，亦都出嚟嘅效果亦都好好啦。我哋細家聚嘅時候咧，出去街頭報道啦，夾咁多個小組啦，咁樣我發覺
同摩西一齊嘅時候咧，我就會諗翻起小巴嗰個經歷嘅，就係咧佢嗰種剛強壯膽啦、勇敢啦、好熱心傳福音啦呢種嘅熱情啦，咁往往咧每一次咧佢都帶到人去到恩賜運作嘅。咁於是乎咧，我見到咁嘅情況咧，我就好主動啦，每一次咧都係夾佢嘅咁樣咯。能夠好似按住牧師所教嘅 AI 嘅方向啊，我哋發展學 AI 啊，學造圖啊，學動畫啊，咁阿姜咧係能夠發展到嘅。咁佢都會嘗試咧喺 WeChat 同我分享嘅，學做 AI 嘅時候咧，佢都嘗試自己剪一啲 MV 咧，送俾啲領袖生日嘅喎。我哋大家都有目共睹啦，都幾擴展自己嘅嗱，甚至乎咧阿雲彩生日啦。咁呢2年咧都有做啲 MV 去送俾佢個女嘅。今年咧去做俾雲彩嘅 MV 做得好好嘅，咁我都好欣賞佢。嗰陣時，我記得我過去加拿大侍奉啦，去牧會啦。咁嗰陣時，返嚟摩西就做咗我哋嘅副手嘅。咁你諗下，佢嗰陣時係帶咗我做我家主一段時間啦。咁到我後期全職啦，同我一齊合作咧，係完全冇難度嘅，即係唔會覺得我教你出嚟啊，你做咗我領袖啊，即係覺得係有啲格格不入啊，係完全冇嘅。威兒離開嘅時候咧，咁佢嗰個打擊都係屬於真係沉重嘅。咁但係亦都好快，真係都企返起身，見到佢嗰個信仰係好有個底氣嘅。喺我當年尤其初信嘅時候咧，佢建立咗，即係除咗阿牧師嘅信息啊、權威啊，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咗信仰點樣變成一種嘅實體喺生活上、家庭啊、富裕貧都好咧，佢都能夠活出嗰種真實嘅個信仰嗰種嘅底氣咯。我覺得摩西咧係比較容易嘅寬恕人哋嘅過犯嘅，所以呢個係值得我哋效法同埋值得我哋去成全嘅一樣嘢嚟。我見證到摩西示範出一個真正擁有真實信仰嘅人，不論佢面對乜嘢光景，佢對神都係一點不疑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都係佢係我嘅門徒嚟嘅，對一裏邊嘅態度啊，亦都係好受教嘅，即係亦都係好謙卑，同佢嘅相處，同佢對一嘅過程當中咧，亦都係一個好嘅門徒嚟。There's about a million things I've loved to say, and about a million thoughts I can't push away. They're sweet, but they sting. Wish you were standing here with me today. Wish that I could see the smile on your face. Though the years have gone, memories remain, never forgotten. Love, our only source of inspiration. Till the end, counting down to when we'll meet again. Counting down until the day we hold each other in our arms, tears streaming down, standing hand in hand. Counting down to when we'll be as one. Counting down until we stand before our King. He smiles and says, my little ones, well done. Slipping past my fingers, gone too fast. Returns into the soil we're standing on. So hard to let go. It's got me thinking where it all went wrong. Why God takes away the ones we adore. Only time will tell. Only Jesus knows what's on the horizon.
Trust nothing escapes our God's control till the end. Oh, in the field of dreams we'll meet again. In the field of dreams we're waiting, arms open wide. Through our loss we learn to see God is everywhere. In the field of dreams love never ends. In the silence love pervades all thoughts. In our minds forevermore this love will keep and share. Slipping past my fingers, gone too fast. Returns into the soil we're standing on. So hard to let go. It's got me thinking where it all went wrong. Why God takes away the ones we adore. Only time will tell. Only Jesus knows what's on the horizon. Trust nothing escapes our God's control till the end. 摩西嘅生命最影響我嘅，讓我去明白神恩膏一個人，從來唔係因為佢嘅才能同埋學識，而佢係好踏實，用佢嘅良善同埋忠心，藉住生命見證榜樣，盡心嘅去成為石安教會嘅戰信。喺我嘅內心，摩西永遠都係一個不折不扣、值得我敬佩嘅好領袖。而摩西就係值得去小獅子效法嘅，就係呢個忠心啦、持守啦。咁如果總括摩西佢嘅一生就係慷慨啦，佢嗰個忠誠啦，當年錢財政處理去數現金奉獻嘅時候咧，錢財政唔係嚟幫手，係摩西叔叔一個人對住成堆現金去數錢嘅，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個試探，明顯啦嚇摩西佢嗰種嘅忠誠啦、忠心啦、慷慨啦，佢嗰種嘅底氣咧係都係好值得小獅子去學習嘅。如果你俾我形容摩西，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實務信仰嘅中流砥柱，即係好似僕人一樣嘅性格咧。其實喺我哋當年教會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教會俾嘅方向咧，無論佢識與唔識咧，即係自發地去學咧，其實佢好願意。以摩西嚟講咧，佢嘅嗰個性格啦，嗰種僕人啦，嗰種肯跟從啦，嗰種持守啦，非常之值得每一代嘅小獅子咧去學習嘅。即係能夠受到咁大嘅衝擊啊，同埋波折，仍然能夠可以去屹立咧，都證明咗一樣嘢咧，佢嘅信仰都係建立喺磐石上邊，所以即係能夠有咁堅韌啦，並且使到佢嘅下一代啦，佢嘅女兒啦、雲彩啦，即係能夠承接得到爸爸呢一棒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美好嘅見證。摩西，多謝你成為我人生一個非常之好嘅榜樣，一個好好嘅屬靈嘅導師，感謝神。摩西，多謝你喺過去每一次同你拍檔傳福音嘅時候，都好感受到你愛靈魂嘅心。摩西，多謝你，你以真正嘅忠心同埋善良，成為我效法嘅好榜樣。摩西，多謝你，你願意體恤別人嘅呢個嘅特質，好改變到我。阿姜，好多謝你喺神嘅家裏邊示範咗成為一個單純像小孩子嘅一個侍奉者。你呢一個嘅見證同埋榜樣，帶嚟下一代嘅小獅子一個好大嘅一個祝福。所以我都好想同爸爸講，好多謝爸爸，讓我見到你咩叫讓愛去推動你。你遇到大大小小嘅風波，你依然係去愛住我，同埋去愛神。將來我哋一定會喺一個場景度去見翻面。我哋嘅心願都係好簡單，就係希望喺餘下嘅日子去努力去侍奉神，去向日華牧師報恩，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欠咗日華牧師好多，所以我都會努力繼續去成長。將來我哋一定會喺一個全新嘅場景入面去見翻面嘅。爹哋，我愛你。